其實 situationship 係咪真係拖耐咗嘅曖昧啫？其實我廿到尾啦，我應該要點啦，要揾個男朋友啦，然之後我要喺30歲前結婚生小朋友。即係以前咧係好普遍嘅呢個諗法。唔係你真係真心，因為識到一個人而你好想同佢餘生都係咁啦，而去做呢啲嘢，我覺得好可悲咯，都只係不斷 fulfill 別人嘅期望吧。係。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亂咁 talk。亂咁嚟，戀愛就係咁樣嚟。我係 Kiko，我係心怡 Daphne。Hello， 咁咧，我記得咧，心怡咧，你係 Gen Z 嚟嘅喎，係因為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要討論一下 Gen Z，因為我已經唔係呢個年代嘅。自報年齡係啊，唉，所以唔緊要啦。所以我其實咧近排成日都聽到啲人就話，喂，而家啲 Gen Z 咧，而家啲 Gen Z 咧，即係咁樣噶嘛。我都好想知道其實而家 Gen Z 嘅戀愛觀，佢哋嘅即係對結婚呢樣嘢其實係咩睇法？你自己覺得會唔會同我呢啲姐姐有分別？唔係，首先咁嘅，我覺得 Gen Z 咧其實佢個 range 都幾大下。係啊，我見咧即係其實係95到12年啊嘛。係嗱，有幾個 version 嘅，即係我 search 到嘅咧就係97至2012啦，咁你係99年就啱啱好踩正嘅。就算無論95到12定係97到12，你都係 Gen Z 嚟嘅咁樣。咁咧我就留意到咧 Gen Z 咧其實對結婚嘅意欲咧真係好低啦，因為喺呢個嘅即係香港生小朋友嘅數據嚟講咧，其實已經係越嚟越低㗎啦。咁而家咧香港嘅生育率咧係爆尾嘅。咁而家可能日本啊、韓國嗰啲後生仔咧更加即係其實出現咩 M 拋世代啊、咩四不運動啊，其實就係話唔結婚唔生仔咯咁樣。你自己覺得你身為香港嘅 Gen Z， 你自己有冇呢種諗法？我覺得係有分幾批嘅，因為我哋最遠係12年啊嘛。其實我距離佢哋都10幾年，幾年喎，12喎，我99喎，佢哋3年啊！呢個 Gen Z 數學好差，三年啫咩？99喎，99啊，99到12，99 12喎，咪先係咪你數學差？喂，等先，真係10幾年，係啊，唔係02啊，hello。係啊，真係我數學差，唔好意思。係啊，所以其實佢橫跨咗15年咯，即係你做咩話95啊、97啊？去到12年都10幾年，所以其實我覺得同2000後之後打後都有 Dexter 分別嘅，我自己覺得。你覺得有咩分別咧？其實因為我發現我身邊嘅 friend 或者大我1-2年，即係仍然係喺 Gen Z 呢個範圍入邊嘅人啦，都仍然會有結婚咯，即係都會想結婚咯。然後我今年咧準備會收3至4封炸彈咯，已經。所以我諗。但係如果你問我自己咧，其實我都唔係話特別要結婚嘅人嚟嘅。哦，因為我就係見到咧話有調查咧喺上年25年啦，即係訪問一啲比較後生，你都係依然喺呢個 range 入邊嘅13至29歲嘅青年啊，其實咧有超過40%咧係唔想結婚咯。咁有想結婚嘅大概都係得30%，其他嗰啲咧就係睇下點先啦，唔知啊，即係一個好模糊嘅狀態。你自己係咪屬於比較模糊嘅狀態？唔係啊，你有分階段㗎嘛。你中學嘅時候咧，你就有初戀，跟住然之後細個，即係你未出嚟做嘢咧，就覺得唔得啊！我28歲之前又會結婚㗎啦，30歲之前要生 BB 㗎啦，跟住我媽都28歲生我啦，咁樣即係你會有呢個諗法嘛。但係我覺得我呢幾年好似冇咗，同埋咧，即係我近排我爸媽同我傾偈咧，即係我就成日問，喂，我啲 friend 都結婚，點解你哋唔出去結婚嘅？心諗拖都未開始拍啦，跟住然後我就問佢做乜唔出去結婚？佢哋話吓，咁如果你嫁得唔好，不如唔好結啦。哦，因為我獨女嚟嘅，所以都錫我嘅，所以就佢哋就反而覺得咁，不如如果你唔係即係揀到一個好啱嘅對象去結啦，就冇必要去夾硬結，同埋佢覺得咁倒不如就做我哋身邊嘅女啦。哦，即係爹哋媽咪照顧你啦，好 sweet 啊，係啊，好 sweet 㗎，所以我係冇呢個逼婚壓力㗎。係啊，屋企冇催。其實反而就可能咧都會諗啦，因為而家其實啲小朋友係好幸福㗎嘛，即係有好多調查都有講點解而家有好多人會選擇後生嗰啲會躺平，係因為佢有躺平嘅條件啊，因為佢爹哋媽咪係可以允許佢真係唔做嘢留喺屋企，咁就好似你咁樣啦，即係你爹哋媽咪可能都係可以允許你
繼續留喺佢身邊，唔需要真係揾個人快啲嫁咗佢，或者揾個人去照顧你，佢哋都可以好好咁照顧你，所以就反而係令到你嗰個結婚嘅嗰個壓力或者嗰個意願係減低咗咯。唔係，同埋佢哋可能唔捨得咧，即係我都會想喺身邊照顧翻佢哋。係跟同埋即係唔知啊，好似覺得夾硬，即係我又唔係嗰啲為咗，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想有啲人生嘅目標要生仔啊，即係要生 BB 啊，或者係achievement，即係覺得某個 stage 要做啲乜嘢啦咁。但我又冇特別呢個諗法。係咪因為其實有冇呢？你哋會唔覺得都好難遇到一啲自己中意嘅人？你喺呢個世代其實，我覺得越大個越難啊，越大個越難，同埋啲節奏太快啦而家。節奏快呢樣嘢我都好想講，但喺講之前咧，先進入我哋嘅廣告環節。好，咁今期咧我咧係啦，就睇下你會唔會中意呢類型嘅男仔啦。咁佢年紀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大你好多，都幾年啦，34歲嘅男士。咁佢就係做一啲公務員嘅，係咁做文職為主啦，咁佢高度咧都有178咁高嘅喎，你滿唔滿意呢個高度啊？OK 係啦，咁咧其實佢個外形上面咧就係戴眼鏡啦，斯斯文文啦，係文青好文藝嘅類型嚟嘅。咁佢自己平時都中意去試下啲新嘅 cafe 啊，跟住睇下 exhibition 啊，即係佢係一個真係頗為文青嘅男孩子咯。咁佢自己都係希望喺呢一個時間啦，即係可能揾到一個可能都大家願意一齊了解啦、相處啦，即係分享生活啦，即係甚至乎咧，如果係 OK 嘅話咧，都想結婚嘅男孩子咁樣。咁所以俾你望下佢個樣，睇下你覺得佢點先。哇，係咪斯文類型？你係咪你中意嘅類型啊？斯文類型。問我啊？呢個要傾咗偈先知，要傾個偈先。係因為我嘅類型都好廣泛嘅，係即係我冇特定，唔係即係多數講完之後咧，你會聽你身邊啲 friend 講一大輪嗰啲咩擇偶條件啦，佢中意咩類型嘅，佢最後帶出嚟嗰個係唔同噶，係多數都出過嚟嗰個人完全唔同嘅，所以都呢個要傾個偈先知。明白，好啊。咁頭先你都有講啦，你話而家咧其實咧所謂即係2000年前嘅 Gen Z 同2000年後嘅 Gen Z， 其實佢哋我覺得有少少唔同，有啲分別。而家個節奏係好快噶嘛，係快到點樣咧？快到點樣啊？快到你可能下個禮拜有新嘅簡稱嘅縮寫嘅潮語，你已經唔識咯。即係咁講咧，你有冇睇到嗰個 JHGG？Do you know what is this？JHGG 即係咁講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咁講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覺得我有少少 auntie 嘅感覺，已經聞到啲百花油味啊！即係你明唔明？我見到我啲 friend send 出嚟。JHGG 你知唔知點解？佢話咩嚟㗎？跟住我話嚇咁，係即係個 trend 太快啦，即係要變姨姨啦，要變姨姨10幾年啦真係。你99年都要變姨姨啊？咁嗱，真係唔係咁講嘅，唔係咁 OK。係咁而家其實啲人咧我就會覺得佢哋可能好多時候啦，即係都產生咗除咗一啲我哋所謂嘅潮語之外，都有好多新嘅戀愛嘅觀念啦。即係好多人其實。所謂 Gen Z， 可能有啲人就會有啲唔係咁好嘅諗法，即係或者比較負面嘅形象，就覺得佢哋咧拍拖好求其㗎，即係咧或者 even 咧係性關係咧都可能好開放啊，就對呢樣嘢咧冇乜概念啊！哎呀啱就去啦，唔啱就唔去啦咁樣，或者係我同你拍拖之前啊，梗係要試個車先啦。如果唔係點啫，即係或者有好 casual 嘅性關係，你自己覺得係咪咁樣？咦，我有理解喎。你理解啊？拍拖之前試過車先呢一 part，呢一 part 我覺得理解喎。我身邊有 friend 都係咁樣覺得嘅。點解咧？因為咧有啲人。我唔知大家嘅 love language 係咩啦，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 physical touch 同埋即係 sex 呢一方面係好重要噶嘛，即係拍拖入邊呢一 part 協調係一個對佢哋嚟講好重要嘅因素啦。咁所以佢哋會覺得咁如果大家都 agree 底下，即係同意住呢個關係去即係試下先。咁如果即係發現有啲咩唔協調都可以 tune 啊嘛，或者揀繼唔繼續落去咯，因為呢樣嘢。好似好影響㗎，即係有啲人係真係會覺得好影響成個伴侶嘅關係㗎。係㗎，即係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呢啲姨姨咁樣咧，咁又唔好咁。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啦嚇，我會覺得咁 casual 就開始咗個即係性關係，即係我就會覺得，咦，其實你係咪對其他人都係一樣咁 casual 啊？咁樣即係會覺得好似唔係咁 commit
一段關係咯，我會有一種咁樣嘅諗法咯。我自己覺得啊，如果大家即係男友 OK，女友 OK，咁大家都知自己做緊咩嘅話，我覺得唔係即係年紀 jam 唔 jam 嘅問題咯。即係因為咁，如果嗰個人即係譬如呢一段關係真係好需要係用呢一樣嘢係一個好核心嘅元素，即係你知啦，人夾人嘅啫嘛。有啲人可能未必對於呢方面咁需要或者咁着重呢一方面嘅。咁但係如果 as 佢哋嘅關係，咁佢覺得係大家都 agree，好似係真係有咁嘅需要，我覺得無妨。即係其實都係睇翻大家咯，即係你 OK，我 OK 又冇乜所謂。係啊，唔係喎，真係嘅喎。咁如果你係因為咁，你到時即係大家都好中意大家啦，跟住發現原來係呢一 part 唔得嘅喎。咁即係你最後拍咗拖之後，又會有呢一方面，又好難去協調。咁好似都係可以可行嘅方法。咁你覺得其實而家即係可能都有好多嗰啲咩 situationship 啊，呢啲咁樣嘅戀愛嘅狀態啦，即係你問我呢啲就其實我就冇經歷過呢啲 situationship 嘅，即係我都唔係好理解嘅，係啦，即係 situation 即係可能大家冇一個真係一個名分，係啦，即係個關係咧唔係真係咁有確定性嘅，但係大家又係做一啲好多人情侶之間嘅嘢咁樣咯。你覺得其實 situationship 係咪真係拖耐咗嘅曖昧啫？其實唔係好知啦，咩 situation 係啦，我覺得係曖昧嘅，但係我覺得未必係拖耐咗嘅曖昧，反而係叫做可能係做多咗嘅曖昧咯。即係以前我哋嘅曖昧可能都純粹可能情感上啦，但係而家可能就多咗一樣嘢啦，就係連肉體上啊、行為上都已經做埋啦咁樣咯。所以，但係我都覺得其實係曖昧。嗱，我哋呢一個問題咧，我哋之前有一集都有討論過，究竟係曖昧啊，定係 situationship 啦，定係點樣咧咁樣咯？我覺得係啊situationship，我覺得點講咧？我覺得我會喺女仔方面，唔係，其實男女都係嘅。即係如果大家係一個容易沉船嘅體質咧，好容易中意人嗰啲咧，就唔好搞呢啲啦。我覺得好慘啊！你係咪呢啲人？我覺得如果好難拿捏嘅話，自己會好唔開心咯。係啊，即係你諗下咁如果即講就講啫，咁但係咧你好難控制邊一方會中意多啲先嘅嘛。咁中意多啲先，個就輸噶啦，你就會好唔開心噶啦。係咯，就即刻覺得哇，原來你咁唔 care 我㗎，得我先咁中意你。唔係多數如果係真係好睇得開啊，好瀟灑嗰邊咧，就會好 OK situationship 咯。因為我覺得 situationship 多數都係。即係因為唔想負責任啊嘛，即係大家對於責任呢樣嘢啊，即係因為你拍拖就係有 commitment 啊嘛，咁你 situationship 都幾 chill 啊。其實係嘅，即係你冇咁中意嗰個，咪就係會可以 situationship 咯。但係中意多啲嗰個，咪唔 OK situationship 咯。即係你好 care 佢，你點會可以 situationship 啫？除非兩邊都係同等咯，即係可能我都係50，我都係50，咁我另外一半都可以喺出邊揾其他人，即係外國都好興㗎嘛。係啊係，即係我覺得呢個 open relationship。anyway 係爭少少，其實我覺得大同小異，我覺得唔係有好大嘅分別。咦，我呢度頭先反而我自己聽到有個分別咯，就係我覺得而家咧，我聽到你頭先講一句説話就話，其實都唔使負責任咁，都幾好啊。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哋而家呢啲老一輩啦，即係對 Gen Z 嘅睇法嘅，就係會覺得好似好多嘢上面咧都唔係咁想負責任，即係無論係你工作上面啦，或者屋企啦，甚至乎拍拖啦，都係傾向咧就係唔好咁大壓力啦，唔好負責任啦。即係我聽到係即係我哋啲老嘢聽到就會有一種咁樣嘅諗法，就係你哋好似對所有嘢都唔使負責任咯咁樣。你覺得係因為乜嘢驅使會有一種咁唔想負責任嘅想法咧？我覺得嗱，我哋真係唔可以咁樣 label 啲嘢。係，我覺得有好多 Gen Z 都好負責任嘅。唔係，我覺得係因為而家嘅 internet 同埋資訊速度太快，然後佢哋有海量嘅資訊同埋資源去接觸，所以佢哋即係你話其實成個教育制度，即係我哋學嘅時候同佢哋返學啊，其實已經好唔同啊嘛。所以佢哋對於負責任嘅定義同我哋對於負責任嘅定義都好唔同咯。你身為我哋呢個橋梁，你自己覺得係有咩唔同咧？喺呢一 part 放飛啲咯，其實佢哋會即係未必會計劃咁多將來啊，即係或者覺得。
即係嗰個及時行樂嘅感覺好重，即係係去咗冇錯先啦，玩咗先啦，做咗先啦，係跟住或者係冇所謂咁中意咪唔翻咯。係但係即係因為我哋偏社畜㗎嘛，係即係我哋係呢啲其實你明唔明啊？呢個其實我懷疑咧，呢個係有啲教育嘅問題咯，呢個唔知啊，即係有少少自己情緒勒索咗自己啊，即係其實根本冇需要。我而家覺得我接觸多咗即係後生啲，或者聽到啲睇到，你覺得 OK，咁佢哋嗰個都幾 chill，佢哋個諗法幾好啊！做咩啫？打份工啫嘛。其實你又講得幾啱喎，因為好多時候咧，即係譬如我哋呢啲唔係 Gen Z 以前年代嘅人啦，咁咧好多時候咧會有一種自我綁架、自我情緒勒索嘅情況出現，即係譬如話，哇！我唔俾家用屋企啊，係咪我咧不孝啊？我對屋企人唔好啊？我冇做足我嘅本分啊？咁樣或者係我同呢個男仔其實係新相識嘅，但係可能我已經覺得哇，我應該要 commit 呢段關係啦，我應該要對佢好啦，我應該要專一啦，即係有好多呢啲。其實係一啲好無謂嘅枷鎖，或者係一啲其實唔係現實需要嘅嘢，但係就會綁住咗自己。但係 Gen Z 可能喺呢方面就睇得比較開啦，即係佢哋其實佢就覺得呢樣嘢，我又唔使我養屋企嘅，係咪屋企爹哋媽咪生活得好好？咁我點解一定要俾家用啫？咁我活得開心咪得咯？咁或者係又去到即係譬如話拍拖呢方面，咁大家開心咪一齊，唔開心咪算咯咁樣，即係唔會有一啲太過多嘅。所謂嘅一啲叫做道德規範啊，因為我覺得以前即係我哋讀書啊，或者即係咁耐以嚟，即係長輩教啊、屋企人教啊，即係可能對於每件事嘅應對方法都有一套框架。我諗佢哋而家個思維可能咧闊啲啊，即係會諗到好多唔同嘅解決方法，或者唔同處理事情嘅方法，which is 係令到我都好大開眼界嘅，同埋覺得係一個好有啲位係好嘅咯，即係可以學啦，唔需要咁令到自己咁緊張，因為我哋都係偏緊張，即係大個啲，即係 within 即係未必話 Gen 唔 Gen Z 啦，即係可能2000前嘅人，即係都會對於自己做緊嘅嘢會有一定嘅。一條路俾自己一定要跟啊，即係冇形嘅框。但係其實而家啲人都好 creative 㗎啦。其實反而係冇一個框架，自己去 explore 呢個世界，試下唔同嘅可能性。係而家 Gen Z 嘅2000後 Gen Z 嘅態度咁樣。我發現其實而家好多佢哋咧，即係對拍拖咧都冇咗嗰種。估下，即係好似我哋以前拍拖咧，即係我哋估佢究竟中唔中意我啊？或者佢對我係咪真係有 feel 啊？或者佢而家咧其實諗緊啲乜嘢啊？即係會有好多咁樣嘅估下嘅階段。但係 Gen Z 而家係啲嘢都攤得好白㗎喎，即係可能佢哋咧喺拍拖之前係講到明自己嗰個心態係點樣，咁樣先至去開始咯。即係佢哋可能就會覺得，我而家講到明啦，我攤牌啦，咁我咧其實咧只係想揾一個可能同我。即係得閒出下街嘅 friend 嘅啫，或者係我真係想揾個同我即係做男女朋友做嘅嘢，但係我唔想有責任。即係其實佢哋呢啲喺即係點講咧？先小人後君子啊！喺開始呢啲關係之前，其實佢哋都講得好明白咯。我覺得幾好啊，唔好浪費咁多時間啦。係啊，即係你一齊咗，跟住搞咁耐，即係半年定幾個月先發現，哇！呢個人唔啱嘅，原來佢同我嘅終極目標係唔同喎。跟住咧，你又要去，喂！你知唔知重新去認識一個人好攰嘅？即係雖然佢哋好快，但係都有呢個時候噶嘛。咁我當你玩 app 又好啦，點樣識都好啦，咁都要時間嘅。咁即係時間都有其他地方要用嘅喎，咁其實幾好啊，講到明。嗱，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反而咧，點解以前啲人拍拖咧，可能拍得耐，係因為佢前期咧摸索嘅階段咧。實在已經摸咗好耐啦，即係我喺度估你又點，我又喺度估。都嘥咗幾個月啦，係啦。咁但係而家 Gen Z 反而咧就完全 skip 晒呢一 part 喎。喂，我開宗明義一嚟，其實咧我咧就係可以 situationship 嘅啫。其實我只係想要 SP 嘅啫，點樣或者係呢啲咁樣嘅講法啦。咁可能就你係同我志同道合嘅，咁就一齊咯。唔係就唔好嘥大家時間。咁就變相令到啲人覺得，因為佢慳咗好多前期呢啲摸索嘅階段，就反而係變成係哇，好似節奏好快，但其實好似係咁樣，係唔好浪費大家時間咯咁樣。但係有樣嘢都唔係好好嘅，咁你始終拍拖係情感交流嘅嘢嚟㗎嘛，你搞到咁樣，你翻工做功課，你點啊？節省時間，
assignment 咁樣，跟住我要跟住做，咁咪冇咗嗰個真係情感交流嗰 part 咯。係咯。咁其實你唔傾偈，你淨係講呢啲條件出嚟，咁你咪少咗好多可能性咯。即係你可能就覺得原來嗰個人係咁嘅，咁我唔要啦。咁但係你有啲時候，你係可能你喺相處間，大家可以就翻大家嘅嘢噶嘛。即係可能你開頭係咁講啫，咁但係你可能傾耐咗，我又可以包容你呢一 part。咁佢又見到你其他嘢好啊，咁你其他缺點都唔緊要啦，或者你其他諗法都可以包容啦。我就覺得如果係咁快嘅話，咪好多嘢都會即係錯過咗咯。係啊，呢樣嘢咧，其實就係反而係可能呢一類型啦，咁佢哋係冇咗個戀愛腦啊，即係佢冇咗好似我哋其實會 enjoy 嗰種大家喺度互相包容啊，互相喺度磨合嘅階段，即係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戀愛嘅有趣嘅過程，即係會覺得係好開心嘅過程嚟嘅。但係好多時候反而係即係而家呢種咧，反而係會俾人哋即係 Gen Z 會笑你戀愛腦咯。咁佢反而係覺得喂，我係好清醒咁樣去進入一段關係，反而係佢哋而家呢個叫做即係戀愛嗰個主導性。但係我都係好同意你嗰個講法嘅，就好似感覺成件事咧變得好理性啦，然之後好似交易咁樣嘅，冇咗咧嗰種戀愛嗰種我即係曖昧啊，估下嗰種感覺咯。但係其實實質係咪真係咁？定係佢嗰個感覺太快啦，嚟得太快？我都唔知啊，因為我未試過，但係我都未試過，我都想嚟理解下嘅。但係即係我偏向咧，即係我識人都係會想識啲即係可能朋友圈入邊識啊，或者有共同興趣啊，或者即係多啲偏向係咁樣咯。我好少無啦啦識一個陌生人，跟住喺個 app 度傾偈咁樣嗰啲。我覺得好冇 feel 啊！你覺得咧？我咧就覺得其實就 app 咧係會有少少隔膜嘅，係啦，因為始終你係喺一個叫做一個手機 apps 入邊去識，同埋嗰個隔膜咧係我覺得而家大家玩 app 咧都習慣咗個 pattern 咧，就係大家都係講差唔多嘅嘢，都話你而家做緊啲咩啊？你做咩㗎？即係其實咧嚟嚟去去都係講嗰啲嘢，你就會覺得咧哇好沉悶啊！即係又係呢啲話題，所以當你個頭開得唔好嘅時候，你咪好自然就會覺得，唉，我唔想繼續啦，即係唉，又係咁好。但係其實可能對方係一個唔錯嘅人都唔出奇嘅，但係只係呢個習慣或者呢個文化令到一段可能可以發展到緊嘅感情都冇辦法發展到落去咯，我會覺得係咁樣。係咯，好似都係喺現實生活識人會開心啲。咁當然啦，現實生活大家可以見到大家，係咯，你會互動得到，你有表情，你真係見到佢個樣噶嘛，即係你見到佢個表情啊，你講啲乜嘢佢有咩反應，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真實性嚟講，大家嗱，其實我有時候都會覺得好有趣嘅，即係好似我而家開始做緊，即係一路都做緊 dating service，大概都做咗3年啦。其實以前咧我都冇用過呢一類型嘅 service 嘅，咁一開頭我都會喺度諗，哇，其實咧係咩類型嘅人先至會嚟 join 一啲 dating service 嘅公司咧？咁我發現其實咧我啲客路咧真係可以去到好細個嘅喎，即係可能23歲，咁當然都可能有啲大啲，可能就40幾50歲都有嘅。咁但係咧你就會發現點解而家啲後生，即係我有同啲朋友分享啦，佢話喂，你啲客咧係咪全部都好大啊、好老㗎咁？但其實我發現唔係咯，我話其實唔係㗎，有啲23歲、25歲已經過嚟㗎啦。咁佢哋就會好詫異啦，佢就會覺得喂，點解佢哋咁細個都要 join 一啲 dating 嘅 service 去揾另一半咧？咁我發現其實咧呢樣嘢就係交友 app 或者係現今世代大家用開，即係資訊係好發達，但係問題係就係冇溫度。係啊，咁就反而係促成咗好多好似我呢啲真係真人嘅dating service 嘅公司出現嘅原因，係因為佢哋係想識真人咯，佢哋未必係真係想淨係喺個 app 嗰度，即係同一個可能你都唔知佢係咩身份咩人，即係冰冰冷冷咁樣傾偈，反而佢哋就唔想咯咁樣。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即係我自己都係 prefer 真人多啲，我未必會。未必，我未揾到個樂趣咯。但係咧唔係嘅，真係我有朋友咧係喺 dating app 度識啦，係啊，我都有，係啊，我都有，係好幸福㗎。所以我覺得係緣分非常之奧妙。係啊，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未夠膽去用
app 先咯。嗯我自己都未有呢個諗法。係咁，如果好似你而家咁樣啦，即係你都冇拍拖咗幾耐啊，單身咗都一段時間。一段時間係啦，你自己有冇諗過啊？可能喺我而家呢個狀態啦，你爹哋媽咪又唔會催你結婚啦，咁你會唔會諗過其實我所謂爹哋媽咪又覺得係好嘅人，或者我又覺得係好嘅人，我想揾嘅人係一個咩類型嘅人？我想揾嘅類型啊，嗯可能我而家想去揾個比較温柔啲嘅，即係細心少少嘅人咯。即係譬如應該點講？唔會唔耐煩嘅人，即係耐性好嘅人。呢個可能係 top one 嘅條件。點解咧？點解你會有一個咁樣嘅條件生成咗？因為我覺得有耐性就所有嘢都好噶啦。即係首先交都鬧少啲先啦，然後咧你當我去到將來啦，咁有啲咩生活嘅大小事啦，你幻想下即係你結婚啦、生仔咧，全部嘢都好煩噶嘛。咁然後佢係依然可以用一個非常之有耐性嘅態度，同埋好温柔嘅語氣同你講嘢，其實呢個世上嘅問題80%都已經可以解決咯。真係喎。即係反而係佢係一個可以慢慢好有耐性、好情緒穩定咁樣去幫你解決好多生活嘅問題，你就覺得生活同埋相處上面就會舒服好多啦。其實佢未必要幫我解決嘅，即係佢喺我隔離會令到我嘅 temper 好咗一半先，即係起碼我望住佢，我唔會更加唔開心先咯。即係起碼望住佢，OK，我可以 cool down，然後啲嘢就可以慢慢 figure out，好過啲即係要鬧交要成嘅，跟住佢就會係咁同你死過嗰種咯。因為我覺得係咯，即係雖然咁樣講，好似講到要人哋就你啲脾氣咁樣，但係唔係嘅，即係我覺得可以理性咁樣傾偈，咁樣去即係點講？理性即係叫有效溝通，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條件。咁你覺得如果你揾到一個咁樣嘅人嘅時候，你會唔會都會去諗即係會唔會想結婚、想生小朋友，定係其實你會保持一種開放嘅態度？即係活在當下啦，等我同佢拍拖開唔開心啦，唔好諗咁多啦。會唔會係咁樣嘅心態？我覺得我都係順其自然㗎，即係我唔係話嗰啲哇，我而家拍拖啦，我40歲之前我要結婚，跟住我要生 BB 咁，我冇㗎，完全冇呢個 schedule。我覺得如果我遇到個啱人，可能就會慢慢有呢個藍圖咯。但係如果未遇到，即係可能都係 casual 嘅形式為主咁樣，冇特別有強求㗎。好似你結婚嘅朋友有冇話其實即係你都話你今年可能收到3-4封炸彈，叫做姊妹，係啊，死掉。係啦，咁如果係呢啲朋友仔，你目睹佢哋嘅愛情，其實佢哋係一個點樣嘅愛情可以行到呢一步咧？我有最近即係嚟緊，佢哋10月就結婚啦。咁就係一個識咗好多年嘅一對朋友啦。咁佢哋就係我大學圈子嘅朋友嚟嘅。咁佢哋嗰個關係咧就係超級 stable 啦。然後即係男方都係温柔型咯，跟住女仔都有佢特別會體諒嘅位咯。跟住就有少少互補，然後就非常之可愛嘅小猴子兩個，係啊，你會覺得真係好啱啊！即係咁樣咯，即係比較都温柔型嘅，同埋都唔係嗰啲即係超級點講咧？唔係衝撞型嘅，即係唔係鬧交會鬧得好，可能佢哋有啦，我唔知佢哋返屋企點鬧咯，但係即係行出嚟係好温馨嗰種類型咯。咁佢哋當初結婚係咪都真係覺得大家好適合而結婚？即係冇一種叫做哇，我要30歲前結婚啊，我要幾多歲生小朋友，係咪冇呢種壓力㗎？冇㗎，係咯，自然嘅。佢哋即係覺得差唔多係 timing 咯，咁求婚啦咁樣咯。係，我覺得 Gen Z 同即係以前上一代嘅人咧個分別咧。有一個位，其實頭先我聽完你講都幾明顯嘅，就係咧佢哋係完全唔講 schedule 嘅，即係好似你咁咧都係唔講 schedule 嘅。即係你今年99年啦，咁即係你27歲啦，係啦。咁以前咧，如果都聽落咧，都我覺得哇，已經20到尾啊，開始尾啦嘛。咩嘢啊？係啦，但係其實好嗱，以前係會咁講嘅，即係覺得哇，已經20到尾啦，你應該要揾個男朋友 settle down 啊，或者係結婚啊，即係長輩
輩啦，或者自己咧，都會不其然咁樣俾呢啲咁樣嘅所謂無形嘅規條咧，去限制、規管咗你、規範咗你。就算你屋企人唔催，你都會覺得哇！我廿到尾啦，我應該要點點點啦，要揾個男朋友啦，然之後我要喺30歲前結婚生小朋友。即係以前咧係好普遍嘅呢個諗法，但係我覺得而家係冇嘅。即係講真嘅，而家27歲其實真係好後生，係嘛？係啊，多謝你啊！唔使多謝，我都好後生，因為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後生。突然間咧咁樣講咧，即係與其結婚啦，即係或者要有咁多即係人生目標咯，我寧願即係我最開心可能係我去到50-60歲都仲係靚到尾咯。即係我嘅目標，終極目標係啊，所以我覺得就算我有冇另一半都好，咁我都仲係要 keep 得好咯。係啊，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就係咯，所以咧我就反而覺得咧係以前啲人就中意講 schedule 啦，但係而家你哋係冇 schedule， 但係你哋反而係活得比較輕鬆、比較自在，係比較即係以自己為主先嘅，即係好似你咁，我就算有冇拍拖，我又使唔使30歲前結婚，其實唔係一個 must 咯，反而係我希望自己一路都 keep 得靚靚，一路個狀態都好好，去到我 even 去到50歲、60歲、70歲都係咁，咁就係一個比較係向住咗自己嘅一個觀念嘛，就同以前啲人就有啲唔同，以前啲人就可能會哇，我要去滿足可能長輩嘅期望啊，我要滿足呢個社會對我嘅期望或者對我嘅諗法啊，咁去做好多嘢。但係而家反而你哋就比較 free 啲啦，就係我咧就滿足我自己就得啦咁樣。咁你即係人生出嚟，即係你都有好多時間想去體驗㗎嘛。咁你有好多地方未想去喎，好多嘢都未經歷過喎。咁我覺得如果係喺一個自己都好多嘢想 explore 嘅階段之後，你因為呢啲框架，即係我要幾多歲結婚啊？我要幾時生 BB？而唔係你真係真心因為識到一個人而你好想同佢餘生都係咁啦。而去做呢啲嘢，我覺得好可悲咯。即係你會唔開心咯。咁即係其實你都唔係好開心啫，你都只係不斷 fulfill 別人嘅期望吧。係啊，所以反而呢個係 Gen Z 嘅好處，就係其實佢哋好多時候唔係為結婚而結婚，唔係為生仔而生仔，即係佢反而雖然好似講到佢不負責任咁樣咧，但其實佢係為緊佢自己負責任。其實係好負責任，係啦，為自己負責任咯。因為係後患無窮，咁你嫁咗個你唔係好情願嘅老公，或者你希望喺嗰個時間，因為 fulfill 別人嘅期望，或者因為呢個社會要你點點點，即係好多聲音，所以你動搖自己，跟住你 take 咗一個未必係當時最好嘅 decision，或者你之後你會好多後患啊！就死啦！即係你會喺生活上面更加多困難要處理咯，即係呢個蝴蝶效應嚟噶嘛。所以其實咁樣聽落咧，我覺得你哋都幾識得諗。即刻係嘛？係啊！結完婚咁，跟住有個老公又唔識 take care 你，跟住然之後，介紹你睇套戲《一虎獨筆》。真係好少睇。佢係將所有新手媽媽最 complicated 嘅狀況擺晒出嚟。睇完之後咧，我諗大家都應該唔想結婚，唔想生仔啊，完全。係啊，好啊，咁多謝 Sunny 今日上嚟我嘅節目啦。咁咧就希望你哋中意，有啲乜嘢咧都可以隨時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